捉棋改變咗我喎，所以咧我想將呢個中國象棋咧去傳承落去，咁令到更加多嘅小朋友咧可以透過棋藝去成長。好，咁啊，今日好開心，好榮幸可以請到阿 Jack 過嚟去做我呢個興業訪談錄嘅即係訪談對象。咁首先咧，因為我要簡單介紹下 Jack 啦。Jack 本身係一個我好尊敬嘅，因為佢做到象棋特級大師。因為我都覺得聽到呢個名，我細個嘅時候都有中意捉下象棋，即係小朋友都會想嚟玩下。但係唔知點樣可以去到個門徑係可以捉得叻啲。今日我應該就借呢個機會咧，就了解多少少阿 Jack，你點樣去行到呢一步，做到一個象棋特級大師呢個榮耀。第二就係佢亦都同一時喺香港結清啦。咁所以今日有呢個機會請阿 Jack 過嚟咧，我係想借呢個我哋嘅興業訪談裏邊咧，不斷都係去訪問一啲成功嘅人士，佢哋過去嘅心路歷程，點樣去一路走落。當然亦都一定會遇到好多成長嘅困惑、經歷啊、困難。咁點樣去排除萬難，行到今日嘅自己咧咁樣啊？咁啊，我覺得長話短説啦。咁啊，先等阿 Jack 簡單你介紹下你自己。我知你有個棋院嘅，咁我不如我哋先有棋院可以了解多少少。點因乜驅使你會去到咁中意棋，到後期你又中意就係變成自己事業，開埋個棋院，自己做咗個院長咁樣。首先多謝阿 James 呢一個訪問先啦。咁我自己咧就係2020嘅香港10大傑出青年啦。亦都係暫時係唯一一位透過棋藝去申請做傑青嘅一個棋手。咁亦都喺2021年咧，我就開辦咗呢個周世傑棋院有限公司，就去教呢個捉棋啦。因為我覺得捉棋改變咗我喎，所以咧我就想將呢個中國象棋咧去傳承落去，咁令到更加多嘅小朋友咧可以透過棋藝去成長。咁除此之外咧，我亦都係呢個中國象棋嘅象棋特級大師。咁係點樣攞呢個特級大師咧？其實要喺一啲指定比賽攞到一個指定嘅名次，咁就先至可以攞到嘅。咁而呢個特級大師我可以講下啦，就要攞2次嘅全港甲組冠軍先至可以攞得到嘅。咁係一個終身名譽嘅。2次嘅，係連續2次嘅，唔使儲嘅，係喺職業生涯或者喺個棋手生涯裏邊。係冇錯。係啦。咁但係由於咧長期都係俾啲高手係長期佢哋都好高水平，所以咧成績好好。咁長期都係嗰幾個攞，所以要有一個新嘅特級大師冒起，或者係要攞到呢個資格咧，其實係好高難度。即係亦都未必係似乎係一個每一年都會有一個咁嘅特級大師可以誕生。10年8年先出一個。大概。所以而家目前咧大約係應該唔係大約係直情係得11位特級大師喺香港。咁啊，非常之罕有，係難能可貴。係咁啱啱我就話前面開宗明義講，即係我覺得每個小朋友都有佢小朋友好啲想掂嘅嗜好啊，即係亂碰碰啊。咁有唔少人可能遇到可能有啲人會學彈琴咁啊，遇到困難就停咗啦。咁有啲人可能覺得捉棋都好啱我試下喎，但係就換票性質，其實就中間可能遇到困難就停咗嘅。其實咩驅使到你可以即係一路咁堅持落去，又攞埋特級大師？其實好想知你背後嗰個會唔會有啲啟蒙導師啊，或者點解會係啦行到即係對於個象棋咁着迷咧？先講下我點樣可以維持到落去啊嚇。咁因為我細個咧有過度活躍症同埋呢個社交障礙嘅。咁咧我就變咗咧好多嘢咧就自己一個啊，亦都有好多嘢係唔中意太合群啊。細個嗰陣時，咁咧我就喺宿舍大嘅，咁所以咧喺宿舍度咧，學咗捉棋之後咧，我就自己同自己捉，就着迷咗。咁而呢個過度活躍症咧，又令到我咧有啲嘢咧就係我唔中意嗰啲咧，我就冇乜興趣；但係我中意嗰啲咧，我就會好長時間投入。就算你想拉我走都唔容易嘅。而捉棋正正就係我唔願放棄嘅，或者係我一個好叫做沉迷啦嘅一個運動。而家呢個中國象棋嘅定性係為之為運動嚟。咁至於譬如話我啟蒙恩師咧，就係我兒童院裏邊咧，因為我細個喺兒童院度長大。咁兒童院裏邊咧有個看更，有個管理員叔叔咧，就係臨熄燈之前咧都會同啲宿生捉下棋嘅。咁我就睇下咧，佢就肯教我。自此之後咧，我就中意咗捉中國象棋。咁呢個咧就係亦都係我細個童年嘅最快樂嘅時光。OK，咁嗰個一定係一個高人嚟㗎啦。佢起碼提攜到有一個國際級嘅象棋大師出現咗。
咁當其時有冇一啲咩，即係你練棋又好啦，或者學習嘅過程當中遇咗啲障礙啊，想放棄啦，好難捉喎咁樣，或者你前期嘅對手，我相信一開始如果係啲好叻嘅人，咁其實你都係好容易就會係我輸咗啦，我唔好想繼續啦。咁呢個又會點克服咧？先講下嗰個管理員叔叔咧，我啟蒙恩師咧，咁我頭先你講到話，佢其實就未必係好高水平，OK，但係咧就佢對我嘅影響真係好大啊！咁佢就肯教我啦，所以咧佢當時咧個水平唔係好高嘅啫，但係咧就對我影響好大，咁亦都説明咗咧唔係一定要係高手先至可以對嗰一個人嘅影響。你就算可能係佢水平唔高，甚至乎當時我都係一個好初級嘅棋手，係一個初級嘅小棋手，甚至乎咧玩嘅方法都未必啱。OK， 但係原來可以對我一生係影響好大。咁至於譬如話我點解可以維持到落去咧？其實你一路有投放時間，有熱誠，你就自然會去涉獵下、參加下比賽啊，或者係同人哋捉啊。咁你喺中間你肯定會攞到獎，因為你肯投放時間。你俾啲心力落去咧，你就會見到有少少成績喎。咁呢啲成績咧就其實係支持你繼續行落去。好啦，但係中間一定有好多唔同嘅挫折嘅，或者係好多嘅障礙，又或者人哋唔討好話你捉棋冇用㗎啦，或者咩？我記得咧就係有細個嗰陣時咧有個 uncle 啦就話咧僆仔嗰陣時我而家就唔係啦，係嘛？但係當時係仲係僆仔嘅時候僆仔你咁衝動咧，唔適合捉象棋嘅喎。咁我咧就心裏邊咧就唔忿氣啦。我話冇理由嘅，冇理由你話係咁咪係咁嘅，我就要捉好啲俾你睇。咁其實呢啲咧就爭在係你睇下點樣睇件事。如果你係正面啲去睇，咁嘅話咧，其實佢可以轉化成一個你前行嘅動力。當然啦，如果佢讚你哋就收，你話咁叻嘅，咁我話係啊。多謝你咁樣即係呢一度咧有少少雙重標準，但係呢個雙重標準咧，令到你咧無論係遇到啲咩版本嘅，無論係支持你又好，抨擊你又好，你都可以咧吸咗正面嗰個位，轉化成自己嘅前行嘅動力。呢啲都係我比較容易去令到我可以維持到嗰樣嘢落去嘅原因。當然有其他嘅例子，但係都係要抱住一個我要定一個目標，然之後我為咗要達到呢個目標咧。有啲嘢咧，我就係要去可能頭先所講嘅雙重目標啦，唔係雙重標準啦咁但係雙重標準都係對你自己有利啦，將一啲出邊負面嘅評價轉化成我點樣內收好自己，又或者正面啊，我直情係確認啦，多謝你嘅讚許，係啦，冇錯啦，係啦，目標為本咯，因為我知道我要喺呢一個方面要攞到成績，要攞到一定嘅成就我就要將一定要即係叫做緊守自己嘅目標。明白。頭先聽 Jack 你講咧話即係你自己細個學習成長咧，都覺得自己係可能即係比較跳脫啲啊，可能唔係好定性。另外邊廂其實你過去嘅成長歷程，你都覺得自己喺即係係因為內向啲嘅，可唔可以咁理解？因為大家對捉棋嘅認知咧，感覺上就係好靜態嘅，即係你頭先形容，雖然動態運動，我應該再請教你多少少啦，即係社會上點定義，即係而家棋藝嘅發展啦。但係如果講話佢係一個好靜態嘅活動，多時可能動腦筋，其實係咪比較適合啲內向啲人先至去中意啊，或者會沉迷嘅咧？係絕對係嘅，因為有啲人咧中意諗嘢，有啲人咧可能咧就中意講嘢，有啲人咧可能好中意運動咁樣。咁咧捉棋咧始終都係比較適合啲中意思考嘅人去捉嘅，咁所以咧係比較內向啲嘅，會通常捉棋善於捉棋嘅人係會內向啲，呢個係正確。暫時我同你傾偈傾到呢度咧，我都覺得即係你嘅對答啊、溝通啊，我都有感受到你太多內容。可能而家你都作為人哋院長啦，亦都做咗導師啦，即係教棋啦，咁可能會唔會喺個棋藝本身，即係大家都理解佢係智力嘅一個體現嚟嘅？你對於判斷盤棋，但係其實你教小朋友裏邊，會唔會又有第一啲學習嘅地方咧？例如我覺得感受你而家都唔內向嘅，你都好溝通到自己嘅，好清晰嘅思維嘅嚇。咁點對大家對棋藝可能認知唔算好多，大家會側面咁去理解就係話佢好似好靜嘅一個活動，考慮好多步棋，可能托住個頭一路思考嘅，咁會唔會係一個錯覺嚟嘅咧？
一部分咧，呢部分都係好真實嘅，好真實嘅一面嘅。咁啊，捉棋其實仲要考好多嘢嘅。咁我簡單啲嚟講，佢主要係分4個部分。第一就係嗰個觀察力，觀察力咧就係講緊嗰部棋，究竟發生咩事咧？咁我哋要去睇啦，因為啲棋轉咗做棋之後啊，咁咧其實好似隱藏咗一啲信息咁樣，你要去睇邊啲係有用嘅，邊啲係冇用嘅。咁呢度就好講個觀察。第二就邏輯啦，邏輯咧究竟邊樣重要，邊樣次要，邊樣要處理，邊樣唔使處理，呢個又要去再去有一個認知啦。好啦，當未睇得到，亦都知道應該點樣處理之後咧，第3啦就係技巧。發生咗事情，我哋要處理，我哋用咩技巧去處理？咁當你有唔同有齊全嘅技巧嗰陣時咧，咁大家對面都係會咁樣做噶嘛，咁你就開始有計算呢樣計算啊，我咁行嘅話咧，你就會咁行，然之後我咁行。咁所以點解話，我咁行你就一定會咁行咧？就係因為大家前面嘅3 part 觀察、邏輯、技巧都係有達到一個水平嘅時，達到一定嘅水平咧，先至有個計算先合理。如果唔係咧，就唔合理。我舉個白啲嘅例子，因為可能棋咧大家陌生，我講話踢波大家會比較容易有個概念，就係話，我想咧將個波踢入你個龍門度。咁然之後咧，對面咧就話，你想將個波踢入我個龍門度啊？咁我唔好阻住你啦。咁呢個就邏輯唔啱啦。因為點解咧？冇話去做一個反制，或者係唔知道個勝利條件，唔知道何為贏、何為輸、何為利、何為弊。咁嘅話咧，根本上冇計算可言。或者係個計算係唔啱，咁何謂正常計算咧？譬如話，我咧就想將個波踢入你個龍門，咁咧佢咧就會嚟截住我，嗱呢啲就叫合理計算。咁所以咧就係棋咧佢就要前面嗰3 part OK 咗，先至可以有計算。而呢3 part 學咗之後咧，其實係可以應用喺其他地方度，特別係個觀察同埋個邏輯。如果我聽到呢度咧，我開始感受到啲嘢啦，就係即係智力嘅提升係一件事啊，智力嘅體現係一件事。你嗰個體現就係你個觀察力強，你嘅研判能力強嘅話，其實人與人之間嘅溝通傾偈，其實個有效性就係你起碼都會同人互動傾偈，觀言察色啦。即係感覺上其實又好似又用得翻喺即係唔同嘅場景啊。所以我接住你個問題就問，即係如果我哋而家時下亦都好多家長好關心小朋友啊，俾多啲嘢去學習啦、練啦、奧數啊，唔同嘢去訓練小朋友智力嘅思維等等。咁啊練棋嘅時候會唔會練去淨係可以應用喺個棋盤上面，就應用喺第啲方向咧？或者佢嘅智力有冇提升到咧？學習又幫唔幫到咧？你點睇呢件事？其實最緊要佢可唔可以做到個轉化？如果可以做到個轉化咧，其實捉棋咧有好多思考啊、價值觀啊嗰啲諗法啊，可以應用喺現實世界度。我舉一啲例子啊，我曾經都誤入歧途過嘅，我曾經有迷失過嘅。咁我點樣去改變咧？我就透過象棋一種叫做復盤嘅思考系統。復盤咧就係將你曾經捉到嘅棋，就去攞翻出嚟，然之後去分析究竟邊度行錯咗。唔單止係要分析喎，仲要諗下點樣去改變，點樣去令到你下次唔會再重蹈覆轍，有個具體嘅改變，逆轉翻唔會有出現冇相同嘅結果出現。係啦，咁我就正就係因為用呢個復盤擺落我人生度，我先有呢個咁大嘅改變。呢個就係可以，原來捉棋嘅技巧係可以改寫到個人生嘅軌跡。甚至乎唔單止係復盤喎，仲有複合即係一啲係幾種嘅諗嘢方式複合埋一齊使用，例如話二分法啦。因為我過往曾經行過一個唔好嘅位置喎，咁我咧究竟點做咧都好迷茫，但係咧我就有一個方法啦，我就將佢用二分法，就話我過往咁行失敗嘅，我就調翻轉向另外一個方向行。雖然嗰刻我唔知道另外嗰方向係咪一定成功，但係我就覺得轉換咗個新嘅方向。冇錯啦，係啦，咁變咗我就可以好肯定地去向另外一個方向行。呢個又係捉棋嘅其中一個技巧，二分法，去幫我解決當前嘅問題。